救命啊！救我啊！救我哆啦 A 夢！入去避下先。好彩冇事啊！個食物袋唔見咗。好彩冇事啊！個食物袋唔見咗。哆啦 A 夢啊！你新鮮好唔好啊？你又做乜？哆啦 A 夢啊！你新鮮好唔好啊？你又做乜嘢啊？結果都係俾佢搶走咗啊！吓！我個食物袋又俾嗰隻狗搶咗，你想有辦法幫下我啦！你唔係嘛？又是俾嗰隻狗吠兩下就嚇到走唔切啦！嗰隻狗好惡死噶，次次見到我就一路吠，一路係咁追住我啊！你想有辦法幫下我啦！你唔係嘛？又是俾嗰隻狗吠兩下就嚇到走唔切啦！嗰隻狗好惡死噶，次次見到我就一路吠，一路係咁追住我啊！係因為你一見到佢就走，所以佢至追住你同吠你啫。啊！有冇咩啱你用嘅法寶咧？呢度太窄，要空地嗰度至拎到出嚟噶。你想拎啲咩出嚟啊？嗱，呢樣咁大嘅法寶就叫做笨豬彈射台啊！笨豬彈射台到底係咩法寶嚟噶？我諗你一定聽過笨豬跳噶啦，係唔係？據我所知，呢種叫笨豬跳嘅玩意係某個南方小島嘅成人儀式嚟嘅。係咁，不如你解釋下咩叫做彈？我諗你一定聽過笨豬跳噶啦，係唔係？據我所知，呢種叫笨豬跳嘅玩意係某個南方小島嘅成人儀式嚟嘅。係咁，不如你解釋下咩叫做彈射台啊？彈射台其實係種發射裝置，我都唔知點講好啊！你用過就知噶啦，你上去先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啦，首先要選定目標。成日吠你嘅狗，我都唔知點講好啊！你用過就知噶啦，你上去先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啦，首先要選定目標。成日吠你嘅狗。哇！嗱，你上去發射台先啦。咁啊？咁樣有冇問題噶？發射！記得問隻狗攞翻個食物袋啊！快啲俾翻個食物袋同麵包我啊！激氣啊！哇！咁快又翻嚟啦！好嘢，接得好啊！哆啦 A 夢，情形點啊？你睇下，我已經問嗰隻狗攞翻我啲嘢啦。真係好啦！雖然好驚啊，但我又覺得咁樣幾好玩嘅喎。係啦，胖虎借咗我嘅漫畫書，就趁呢個機會問佢攞翻，結果睇住你啦，胖虎。等我教到佢哋自己識得用啦。係嘅喎。係啦，胖虎借咗我嘅漫畫書，就趁呢個機會問佢攞翻，結果睇住你啦，胖虎。等我教到佢哋自己識得用啦，我就改為自動模式噶。目標就係胖虎。佢睇緊我嘅漫畫書喎。好啦，發射！按火！你要即刻還翻本漫畫書俾我。大豪，喂，俾翻我！你講乜嘢啊？而家係你唔肯俾翻本漫畫書我咋？激氣啊！呢個大雄。
攞翻本漫畫啦。咁真係好啊！頭先胖虎俾我嚇咗一跳啊！啊係啦，呢件法寶都係用嚟送嘢俾人噶喎，係咪呀？當然可以啦。靜香佢話今日而家屋企練小提琴，我想送樣嘢同佢打氣啊，但又唔想騷擾佢喎。係呀，隨你中意啦。我有啲事做啊，想又去休息陣添啊。靜香你等我一陣啦。呢一部分最難拉啦，係啊，係一扎花喎，邊個送俾我嘅咧？靜香，請俾心機練小提琴。大雄，原來大雄啊，但係佢幾時放隻花喺嗰度嘅咧？不過我好開心啊，今次真係多謝你啊，大雄。得咗啦！我送咗扎花俾靜香，心情當堂靚晒。呢個法寶真係唔錯喎，係咁好啦，睇下跟住去探邊個先。有啦，係小夫啊！原來你收埋一件咁好玩嘅玩具啊！呢樣嘢你唔掂得噶，絕對唔可以借你用噶。講廢話啦，大雄，快啲借俾我用下啦！胖虎，你放開我啊！你係目標都好啦，馬上發射啊！喂，大雄，你借佢就咪走啊！去邊啊？你究竟想去邊度啊？我唔客氣啦。好多謝你啊！唔係你㗎，好多謝你啊！媽！哎呀，我啲面冇晒啊！對唔住啊！好，翻嚟咯喎！哎呀，我唔想翻嚟，唔想翻嚟，唔想翻嚟呢度啊！好多謝你唔啊！係你㗎，好多謝你啊！媽！哎呀，我啲面冇晒啊！對唔住啊！好，翻嚟咯喎！哎呀，我唔想翻嚟，唔想翻嚟，唔想翻嚟呢度啊！就算站隊好遠，最後都係翻返嚟。好啦，借俾我用啦！哎，唔可以㗎，唔得㗎，唔得㗎！嘢唔得啊！你唔好阻住晒啊！哎呀！唔該，呢度都有條啱我用嘅繩喎。揸實你就唔可以揸到左頭左勢。好啦，首先就係上嚟呢一度，跟住下一步點做啊，大雄？我一定唔會講你知嘅，講咗上去邊度，跟住就會全自動操作。呢樣嘢我係絕對唔會講俾你知嘅。啊，係講咗出嚟添。係咩？好啦，我而家最想去嘅地方就係小夫嗰度啊。我走嚟呢度玩應該係最安全啦，不過胖虎實在唔到咧。點解胖虎會從天而降㗎？話我知點解？我走嚟呢度玩應該係最安全啦，不過胖虎實在唔到咧。點解胖虎會從天而降㗎？話我知點解？係喎，做啲功課未做完，講到功課咧就一定要揾呢個人啊。做完晒啦。出動槍！喂，張木杉啊，我想借你啲功課嚟參考下。唔好啊！呢本係我嘅零用錢嘅帳簿嚟㗎喂。等哥哥幫你食埋佢啊！多謝。唔使你買，呢隻係哆啦 A 夢嘅法寶嚟啊！大件事啦，要快啲通知哆啦 A 夢至得啦！吓？你話我嗰部笨豬彈射台俾胖虎搶咗嚟用啊？冇錯係啊，胖虎搞到佢哋個個都好嬲喎。
喂，哆啦 A 夢，快啲！喂，真木杉啊，我想借你啲功課嚟參考下。冇啊，呢本係我寄零用錢嘅帳簿嚟。等哥哥幫你食埋佢啊！多謝。啊！唔使問啦，就係哆啦 A 夢嘅法寶嚟啊！大件事啦，要快啲通知哆啦 A 夢至得啦！吓！你話我嗰部拔珠彈射台俾胖虎搶咗嚟用啊？冇錯係啊，胖虎搞到佢哋個個都好嬲喎！喂，哆啦 A 夢，快啲嚟啊！嚟啊！快啲俾翻部電我，快啲還下我！我部遙控直升機，你快啲同我攞翻嚟！快啲俾翻本零用錢帳簿我啊！都係你快部啊！掂咋？你搞翻掂佢啊！我知啦，放心，我實會搞翻掂佢嘅。點算啊，哆啦 A 夢？只係攞翻啲嘢仲未夠啊！我哋唔可以放過胖虎，今次一定要好咁教訓下佢啊！唉，咁快就玩到完晒嘅。大家準備好未啊？有啦，再去揾小夫明佢借多啲玩具嚟玩啊！呢次我買咗好多新鮮生果，一定好甜好好味嘅啦。係啊，要小心啲，唔好俾胖虎佢搶到啊！呢個小夫果然好識食喎，係咁咪激下我咧。好，發射！嚟啊！今次一定要好咁教訓下佢啊！唉，咁快就玩到完晒嘅。大家準備好未啊？有啦，再去揾小夫明佢借多啲玩具嚟玩啊！嚟啊！嚟啊！快啲俾翻電話我，快啲還下我！我部遙控直升機，你快啲同我攞翻嚟！快啲俾翻本零用錢帳簿我啊！都係你快部啊！掂咋？你搞翻掂佢啊！我知啦，放心，我實會搞翻掂佢嘅。點算啊，哆啦 A 夢？只係攞翻啲嘢仲未夠啊！我哋唔可以放過胖虎，今次一定要好咁教訓下佢啊！唉，咁快就玩到完晒嘅。大家準備好未啊？有啦，再去揾小夫明佢借多啲玩具嚟玩啊！呢次我買咗好多新鮮生果，一定好甜好好味嘅啦。係啊，要小心啲，唔好俾胖虎佢搶到啊！呢個小夫果然好識食喎，係咁咪激下我咧。好，發射！